嗱，今日咧要同大家講一講燒香嗰個禮儀呵。咁有好多時咧，啲人買香咧，佢就會好隨意咁樣咧，聞下先咁樣。其實咧唔係咁好咯，因為唔係我哋聞噶，係佢哋聞噶嘛，係咪？咁咧，其實呢個動作咧就已經唔啱噶啦。咁如果我哋真係想試下呢個香嘅味嘅話咧，一定咧係點着咗佢。記住點着咗之後咧，千祈唔好用口吹熄嘅，因為我哋個口咧始終係有口氣，唔係咁好嘅。我哋係用手咁樣撥熄佢嘅啫，咁樣撥熄佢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真係想試下嗰啲香嗰啲味 O 唔 OK 咧，我哋就將啲煙咧咁好隨意咁樣將佢壓埋你自己度，咁樣咧就比較有少少禮儀咯，得唔得？嗱，然後就插俾佢咯。咁啊，好多時啲人中意燒香之前咧就拜三拜啦，跟住咧先至插上去個香爐嗰度，咁就得噶啦。咁講少少以前阿嫲教落嗰啲絕招啦吓。咁啊，如果有陣時有啲咩頭暈身㷫啊，搞嚟搞去都搞唔掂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見到佢點樣咧，點就3支香，跟住咧攞隻碟又好，杯又好啦，咁咧就噔噔噔三下就夠啦。跟住咧就嗰啲香爐灰咧就擺落去嗰啲水嗰度咧，佢就會俾我哋飲嘅。咁啊，當然而家就唔刻意叫你哋咁樣飲個香爐灰嘅水啦。如果唔係食環署會走嚟揾我，因為呢個做唔到7+1嘅，唔好意思。只不過係啲民間嘅傳統秘方嚟嘅啫。如果中意覺得真係冇辦法啦，就可以不妨試下咯，嗬。嗱，呢啲沉香木片咧就真係可以要嚟聞啊，因為係可以同自己做好一個結界，同埋咧係愛嚟沖水飲嘅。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化煞。嗱，講化煞之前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一個真人真事先嚇。咁啊，話說喺香港咧有一條村啦，咁啊一條村咁啊有個屋苑，個屋苑裏邊咧就只係得4伙人住嘅啫，即係得4棟村屋。咁其中有一棟村屋咧，嗰個主人咧就自己偷雞整咗個泳池啊！整完個泳池之後咧，對面嗰一伙咧就唔中意佢個泳池，認為佢啲泳池水咧成日咁樣撐住佢間屋啊。咁佢自己咧就喺門口度咧就整咗塊鏡。咁佢個用意就諗住用嗰塊鏡反照翻佢個泳池啲水，就撐翻佢轉頭。咁好奇怪地，佢一整完咗呢塊鏡之後咧，泳池嗰個男主人咧就拜拜咗。咁嗰個男主人好後生嘅，好似都係40歲左右嘅啫。好似仲係政府嗰啲比較高級嗰啲官員嚟嘅。然後到咗第2年咧，就輪到安鏡嗰個嘅男主人又拜拜咗。去到第3年仲誇張。因為嗰棟屋苑裏邊有4伙啊嘛，咁啊第3伙個女主人突然之間心臟病，即晚又走咗，咁剩翻第4伙我就唔敢入去住啦。咁佢就因為佢自己都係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嚟嘅，咁佢就走去問嗰啲寺院嗰啲廟宇嗰啲主持啊，咁就問喂，1年1個住唔住得㗎？咁嗰個主持就話應該都可以嘅。咁啊，跟住佢哋就入咗去住，咁啊住到點樣咧就唔知啦。咁澳門啲神婆咧都有教嘅，其實如果想化煞嘅話咧，用啲1蚊啊、1毫啊、2毫啊嗰啲錢咧都可以化煞嘅。佢教嘅方法咧會係點樣做啊？嗱，我哋而家做嗰個手勢俾大家睇啦。嗱，我哋咁樣咧就叫做比，我坐後少少可能，咁樣咧就叫做比，咁樣咧就叫做禮手。嗱，咁樣叫做禮手啊！佢就成日叫我哋咧，如果要化煞嘅話咧，揸住啲錢咧，咁樣禮手掉咗佢，唔好提，禮手掉咗佢，咁樣就化到嘅。譬如即係講得直接啲，如果屋企對面嗰戶人家係擺咗啲叮叮噹噹嘅嘢喺度嘅話咧，咁你就揸住幾個銀行過佢嗰度，我哋叫擰名面啊，即係唔好睇佢，跟揸住個銀咧咁樣禮手咁樣掉，咁樣禮手掉咗佢，跟住咁就走出去，咁樣就散咗嘅。咁同埋咧，有啲 BB 啊，或者係細路仔啊，或者係第一次出門嘅人，就係坐船坐飛機過海嗰啲咧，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。嗱，我哋澳門人咧就中意叫做禮手掉錢啊。咁其實咧講得直接啲叫做反手掉錢，跟住掉咗佢就唔好睇到，咁總掉咗佢就走。嗱，如果講得現代化啲，呢啲咪叫樓下買路錢咯，保個平安啊嘛。沉香樹皮咧，除咗要嚟沖水飲之外咧，用嚟沖涼都好好噶，好一個好嘅氣場嗰個結界啦。咁沖涼嘅意思唔係話叫你同個沉香樹皮捽泡泡，我哋好似浸溫泉咁樣，
自己個身係乾淨嘅，跟住將啲沉香樹皮咧就擺落去個盤或者浴缸度一齊浸。如果係冇浴缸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咧攬埋一執，攞條繩綁住佢。你中意可以吊喺花灑度，咁啊將啲花灑嘅水淋咗去個沉香嗰度，跟住先至沖落自己嘅身度，咁即係同自己淨身。同埋記住呢啲沉香樹皮咧，沖完涼之後咧唔使掉咗佢，因為佢可以沖好多次，就算你攞翻嚟沖水飲咧，都係一樣咁有功效嘅。嗱，沉香樹皮咧，除咗可以我嚟就咁沖水飲用啊，或者係我嚟沖涼之外咧，其實喺而家呢啲咁樣嘅秋冬季節啦，咁啊喉嚨乾乾涸涸咁樣咧，沉香樹皮茶配合埋蜜糖飲咧，其實效果都係好好嘅。因為嗱，特別好似呢一隻綠蜂蜜啦，綠蜂蜜咧佢係地底嘅蜜糖嚟嘅，地底蜜嚟嘅，咁佢個抗氧化好高咯。我哋抗氧化即係抗老化啦，等你啲細胞咧一粒粒更加靚啲，咁同埋佢會特別滋潤嘅。咁啊，葉綠素好強，花青素都好高。咁啊，有啲人如果唔中意個綠蜂蜜嘅，你都可以試下我哋呢個野生嘅蜂巢蜜。野生蜂巢蜜有乜好處咧？佢裏邊係有個巢喺度噶，咁個巢佢有乜用啊？係可以嚼，其實可以清潔你嘅口腔啦，保護翻你嘅牙齒啦，同埋一樣係有消炎作嘅效果。咁呢個都係馬來西亞嘅原裝入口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就係銀蜂蜜。銀蜂蜜係一個比較特別嘅蜜糖嚟嘅，因為佢係唔甜嘅蜜糖嚟嘅。唔同嘅蜜糖嚟嘅，咁特別係針對邊一啲人群咧？譬如成日覺得嗰條筋咧，好似扯住嗰啲咁樣咧，你飲咗佢嗰啲筋腱會鬆軟好多，咁你可以到時就配合埋嗰啲沉香樹皮茶一齊飲用咧都得嘅。